慈善一點通，主持黃曉霞。你好，我係慈善一點通嘅主持黃曉霞。咁今日咧就好高興啦，就請到我個客，亦都係同我工作理念好相近嘅林婉儀 Emily 係啦。Emily 你好啊吓。係啦，大家好。係啦，咁好高興同你嘈一齊做主持啦，係啦，嚟到新城。咁我上星期咧就去老人院咧，就去派月餅喺你嗰邊，係啦。咁老人院嘅環境都幾好啊，地方亦都非常之寬敞啊，係啊。咁啊老人家又好精靈啦，係嘛。咁我就我哋都有中醫師咧，同佢一齊玩一啲叫做穴位操，去學點樣去拍10個穴位嘅。咁啊，佢哋又好積極啊！咁最後咧，佢同我講話，喂，不如你下次明年再嚟咯，咁樣咯。咁我個印象都好深，因為我講真啊嚇，冇介意啊，我就覺得老人院咧好少見到啲私人老人院咁乾淨嘅，係啦。咁啊地方亦都好大，係啦，即係唔係比我過往見到，譬如逼逼夾夾咁樣啦。咁啊有啲唔同喎，係啊。係啊，咁我哋關老人院都比較光鮮啦，係啦，咁同埋我哋啲老友記啦都幾活潑可愛，咁係啦，我哋上星期搞咗個中秋活動啦，咁我哋都好開心啦，有中醫師啦，由你哋幫手啦，一齊搞下呢啲活動，咁俾老友記喺自從疫情過後啊，咁我相信都係第一年嘅中秋活動啦，係啊，開放咗之後嘅第一年中秋活動，咁所以啲老友記都好開心啦，又有中醫師啦，聽下即係有啲穴位操啦，又有月餅食，又有歌聽，咁so far佢哋都係好開心，咁佢哋都話好期待，唔好中秋啦，可能係聖誕節或者新年咁樣就再搞啲大型嘅活動俾佢哋參與多啲咁樣咯。好啊，咁我又構思下，因為我認識嘅人都有好多有緣人啦，係啦，或者有心人。咁咁啱就係上次你打俾我嘛，咁我又想要有冇啲月餅俾老人家咁樣咯。咁我又同一個我月餅嘅我買月餅，跟住同佢講話啊，有冇啲月餅可以捐啊咁樣咯。咁佢本身係冇㗎，佢冇呢個 offer 俾我嘅。咁我話啊，不如我諗下，我見佢冇覆我啦，嗰5分鐘係唔好意思啊，即係如果聽到嗰啲聽眾係啦。咁跟住後尾咧。我就諗啊，不如我捐錢去買月餅俾你哋啦。我淨係寫咗呢一句，跟住佢就即刻覆我啦。佢話：唔使，Dorothy，你唔使自己俾錢，係啦，我會幫你揾啦。咁就結果咧就某個企業咧就捐咗一啲月餅俾我哋啦。咁樣係啊，係咁其實都好開心，同埋嗰個企業嗰個月餅都大致都幾好喎。佢又係健康嘅，就反轉唔係傳統嗰啲，好似係咪？唔係啊，係佢用松子瓜子係啦，做嘅一個5仁餅係啦咁樣。咁同埋咧真係好有心意嘅係啦，佢嘅月餅形狀係心形嘅係啦。咁我喺嗰刻咧有一個觸動到我嘅位就係原來咧嗰個人咧諗起啲好嘢咧，即係千祈唔好諗衰嘢，大家諗起啲好嘢咧，嗰啲嘢就會發生㗎啦咁樣。咁我今年其實都收到相當多嘅客戶俾我嘅月餅啦，咁我覺得可能我只係付出少少，咁就可以令更多人開心。咁呢個宗旨我都自己擺喺我自己社交平台去教育其他人，就係覺得總要你有一日你覺得有啲嘢你多咗，或者你覺得咦我自己其實都可以同人分享嘅，你就去行動啦，即係唔好話要等幾時去行動啦，咁啊立即去籌辦咯，咁就得噶啦，係啦。所以我哋上次嘅活動都 within 1個星期左右就已經好成功咁樣可以。個活動都可以好成功咁樣去舉辦到啦。係啊，咁我喺度都多謝咧幫我幫手嘅義工啦，咁啊仲要搬抬啦，咁亦都有一個慈善團體無家姐咧，佢都嚟到幫手，跟住佢話Dorothy你唔使自己搬噶啦，我嚟啦咁樣，咁都真係有好多有心人可以一齊去協助嘅，係啦。不如講翻你啊，咁樣，咁你又百足咁多爪啦嘅一個職業女性啦，係啦，即係日夜都不停嘅，係啦。咁我記得我識你咧，其實都有段少少嘅緣分，就係有一間。你應該係有一間會計公司入邊咧，就想問佢一啲88嘅嘢，咁間公司就介紹咗你俾我啦。咁我記得咧，呢個係我史無前例最快嘅，但係當然我開牌唔係開得慢嘅，不過就4個月已經開到個牌啦，係啦。現場觀眾係4個月嘅啫，所以跟住真係我連自己都唔信啦，係啦。咁而家咧，眾樂社慈善有限公司咧已經半歲咯喎。係啊，差唔多半年啦。係啊，咁而家
嗰陣時，我覺得你都好急㗎喎，開呢個牌，點解咧？係啦，咁其實因為我本身都係護士啦，咁其實我都喺 Angels 嗰度做咗一段好長嘅時間。係，咁我哋都覺得啦，入邊有啲不足之處啦，咁我哋都希望開一間慈善即係Angels 啦，慈善機構，咁就揾翻啲不足之處，咁就我哋就繼續做落去啦。咁所以就真係好有緣地就揾到 Dorothy 你幫手，就開呢個88牌啦。咁就又真係好好彩，就好順利就可以開到呢個牌，就喺短短4個月之間就可以成功搞掂咗啦。係。咁所以即係我哋都嗰陣時都問咗你好多意見啦，話關於入邊嘅內容係點啊，你都好快咁話到俾我哋知，列到一個重點，咁我哋就好順利就開到啦。咁我哋都係開啲想做老人事業方向啦，長者方向行先咁樣。咁所以就我哋嘅目標咧，都係希望就幫到啲隱居嘅長者啦，或者佢哋嘅照顧者，即係照顧可能有啲智障人士啊，咁即係啲爸爸媽媽都年紀大啦，咁我哋都希望可以從呢個方向可以幫到佢哋咯。係啦，咁因為我都較少聽到啲客戶話想揾做長者服務係包括埋個智障人士嘅，咁你都係第一個同我講。咁我嗰日同你傾電話嘛，覺得哇係喎，依下都正喎，即係長者加智障人士，即係嗰個服務佢哋兩邊嗰陣時都睇到噶，有啲私樓啦，即係啲公屋入邊，佢哋就係長者就屋企原來有一個智障加一個長者，或者2個長者加一個智障，咁佢哋點樣去攞服務攞資源呢？其實有陣時佢哋都未必接觸到佢哋，因為佢哋拍門都未必有人應，同埋有陣時話不如用手機打俾佢，其實佢根本就冇手機，係啦，如何即係去接觸到佢哋咧？咁樣。咁我哋之前啦，都即係有我哋嘅即係我哋經驗啦，可能有時就係用啲洗樓啊，或者係啲鄰里嘅見到嘅情況下，咁我哋都收到呢啲 information 啦，收到呢啲資訊，咁我哋就主動去聯絡佢，或者主動去揾佢哋，即係睇有冇啲協助咁樣咯。係啦，即係最主要都係靠鄰里嘅關係，咁樣可以幫到手去揾呢啲嘅隱居嘅家庭咯。咁個經歷係點啊？即係都順利嘅係嘛？都有碰釘嘅時候嘅，咁但係都要啲時間適應啦。因為始終佢哋隱居咧，都可能隱居咗好多年啊。咁就譬如如果我哋想突然之間好尋求，即係幫佢哋咧，咁其實都有困難嘅。因為始終佢哋都覺得點解會有呢啲人幫手啊？會唔會係覺得詐騙啊？係啦，咁所以就會始終都要初頭都係要俾啲信心佢，係啦，咁就多啲關心佢，咁佢哋就慢慢有一個鞏固到大家嘅互相信任啦。咁所以佢哋都會收尾之後啦，都會主動揾翻我哋，同我哋去傾啦，揾翻我哋有啲咩可以幫到手咁樣咯。係啦，我嘅經驗就係如果我哋真係要洗樓咧，就集中喺某一個區、某幾層去試先，同埋咧個方法就而家冇。我以前讀書就係話有個洗樓嘅部分，而家冇噶啦，因為你洗樓咧，佢就會問你喂，揾邊個地方啊？會唔會白撞啊？咁我哋就靠鄰里嘅啲關係啦，或者可以揾咧，我覺得都俾個 tips 咧，就可以揾啲區議員去幫手嘅。咁就以小戶去開始做咯，就唔好千祈因為以前都有啲義工咧同我講話，喂，我要洗100個家庭，咁但係洗100個家庭其實相當之需要時間同埋要心力嘅。咁可能你由20個開始洗，咁或者係一個屋企就即係2個義工去，就唔好去咁多個嚇親人，因為人哋地方唔大，你咁多人都係嚇親個屋企人啊咁樣咯。咁呢個位咧如果日後有需要幫助，可以話俾我聽，因為我哋都有即係我自己有做啲義工培訓嘅，專係洗樓同埋我自己都好中意做洗樓嘅，所以我係啊。咁下次揾你一齊幫手。係啊，即係我每年都會洗一次嘅。係啊，好啊，係啊，咁樣。喂，咁我呢個時間不如我哋去咗廣告先，我哋一翻嚟再了解下你點解會有份唔同嘅職業轉咗做護士咧，咁樣咯。好，係啦。